雲南省大劇院就呢度啦。呢度呢，有一個好大個廣場，喺嗰一邊呢，你就會見到咧呢一個雲南大學嘅藝術館喺呢一邊。再行過嚟呢一邊呢，就係雲南省嘅博物館，個樣子都好雄偉。入到嚟博物館，裏面都好大嘅，幾層樓。由博物館行返出嚟，後院嗰度有個花園仔嘅，咁再由呢一邊行過去呢，就係官渡古鎮啦。唉，出嚟啦！呢個時候，呢個就係出口，幸好有啲陽光。由博物館出嚟呢，過咗條大馬路，行過嚟呢，就係官渡古鎮啦。呢度呢，就係佢嘅正門。我哋呢個位置呢，係西門嚟嘅。好多地方咧都賣野生菌火鍋，呢度就有人吹緊笛。古鎮都係咁噶啦，食嘢、買嘢。啤酒、飲料免費暢飲，用餐嘅朋友。呢個係好出名嘅老字號，傳統手工官渡伯伯。啲白雪雪嘅雞腳，加埋呢啲芒果。泰式嘅，你敢唔敢食啊？你可以睇到佢嗰啲建築物，嗰啲青磚咧，都係一啲保留返以前古鎮嘅。然後滿街呢一度都係食嘢。小販檔，行到去街尾呢，就有一間法定寺，呢度行入去夜市。金剛塔係重要嘅文物，呢一個我覺得係似係原裝嘅官渡嘅大門。